眾大家好，我哋咧今次就喺時空獵人啊，咁樣我就開始咧。咁我一次係會打3關嘅，但係如果打唔掂個關，我係會 cut 咗佢，唔係 cut 咗佢，係會唔玩啊。好，打完一關啦，我哋。好，下一關，下一關。我哋又玩完一關啦，嚟到安全區，我哋打埋呢關就完啦。拜拜。呢個係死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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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解我要揀人王呢？人王係最勁嗰位嚟嘅。如果你有玩時空獵人，體能面值呢個 Lady， 拜拜。嚟到安全區，咁好啦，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好唔好？咁好啦，各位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